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aisy，今日同你介紹一個粉嶺聯和區一個438尺，總共係2房半嘅單位，開放式廚房。咩叫2房半啊？即係2間睡房再加個工人房或者係儲物室、書房都得嘅。咁個單位係新嘅，啱啱先交樓嘅啫，業主裝修咗配晒啲家私啊床喺度。不過佢呢排咧，佢話要翻去大陸做生意，費事擺喺度浪費喎。咁啊，所以啊要放租出去，而家價錢幾筍㗎。咁仲有最主要嗱，呢個露台咧就幾好啊！望出去望翻自己咧屋苑嘅會所啦，對住個泳池，即係以水為彩啊！咁仲要係東南向，而家幾涼爽㗎。嗱，我哋望下間屋有咩配備先啦。呢邊已經有一個雙人嘅 sofa 真皮㗎。咁啊，行過嚟呢邊嘅飯廳咧，就有張餐台啦。咁啱啱用咗幾個月㗎咋。咁呢度有個鞋櫃。房間仔入邊嘅，咁我哋即刻一齊嚟睇下房間啦。房間咧就做咗張雙人床啦，咁外邊仲有個工作平台嘅，嗱，衣櫃都做好咗喺度噶啦。呢間房你可以攞嚟做工人房，足夠㗎，夠2米長嘅，咁亦都可以做儲物室，咁有冷氣啦，有窗嘅，幾好。嚟呢邊咧就係洗手間浴室嘅，嗱，我哋先睇個浴室先啦，咁啊淋浴區嘅。浴室寶，咁呢度都乾淨。廚房咧屬於開放式廚房啊，咁入邊嘅電器都齊嘅喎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雪櫃啦，洗機就喺度嘅。咁啊，外邊嘅露台都可以晾衫啦，明火同電磁爐都有嘅。咁呢度就有個蒸焗爐添。咁繼續第3間房啦，同樣可以擺到雙人床，你可以加個衣櫃。書台都得㗎啦，咁呢度望翻自己嘅樓景。嗱，你如果對呢度有興趣，即刻聯絡我，我係 Daisy，多謝。